幾個鐘頭之後，卒之嚟到重慶啦。我哋住喺一個大廈上高嘅房間，麻麻地啫。呢啲係 studio 嚟嘅，而對面呢度咧就係呢啲小食嘅地方啦。一大堆啲咩古靈精怪嘅嘢，咩山城老堂啊咁樣嘅。而家我哋去緊8·1好食街，呢個就係人民紀念碑啦。我哋而家夜晚黑無端端轉個圈就行咗過嚟呢度啦，幾步路啫。呢度四周圍全部都係啲高樓大廈、金鷹財團啊，同埋呢啲重慶大燒烤嘅酒樓嘅。而家我就喺個卡嘅街冇夜市啦。我哋已經喺個8·1美食街啦，呢度咧就好多一樣啦，同嗰啲地方好多唔同美食嘅嘢噶啦，應該。我哋而家行下細睇有啲咩啦嚇。重慶啲人好中意食火鍋嘅，所以呢度叫一個老火鍋料理店，專賣火鍋店，火鍋材料，翻屋企自己慢慢煮。就係呢隻變襯嘅時候啦，呢度仲好多人添。大家啦，我到咗啦，到咗美食街啦，呢一個就係重慶嘅8·1美食街啦。我哋行去睇下咩食先。啊，佢邊度多？來打一個嗎？生的一個喲。剛才吃過人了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咩食下先。好緊要誇張啊！一大堆唔知古靈精怪乜都有啊，燒烤又有，生煎包又有，炒飯又有，麵又有，酥肉又有。手工水餃，跟住磨蝦滑、老馬，乜都有。喺羅漢堂嘅旁邊有一幅畫，壁畫幾靚嘅，長江十道。呢度成個壁畫係顯示呢個重慶喺呢個地方嘅文化，係個山城。嗰個穿絲大橋，如果冇錯，呢個就係跟住呢度油彩畫，跟住啲坐船仔個對面就係尋日影嘅夜景啦。呢個係獅山最高境界，而家我哋獅子人而家跟住嘅船行，我哋有嚟嘅路一直，因為應該都係洪崖洞嚟嘅，所以我哋跟住去行啦。我哋叔叔由紀念碑行到嚟呢個地方啦。呢個就係魁星樓啦，其實係間醫院嚟嘅，唔知係葵星樓定魁星樓。呢個地方點解咁出名，咁多人喺度呢？冇錯啦，因為前面有一個驚奇嘅發生。我哋前面睇睇，呢個就係葵星樓嘅屋頂。我哋而家見證特別嘅時刻啦。呢個高勝橋呢度有咩睇呢？冇錯啦，可以喎，佢下低咗，係咪好奇怪呢？呢度係22樓，我哋喺個山崖嗰度見山而起嘅呢棟嘢，呢棟嘢見山而起平地，我哋而家係喺平地呢度嘅。呢個重慶醫院啦，平地啦，隔離呢度就係另外一個山崖啦。點解我哋知道呢度22樓呢？因為呢度寫住22樓嘅。所以我哋過完22樓之後，我哋搭電梯落下低。如果我哋唔喺電梯嗰度行塞卡嘅話，就係呢個樓梯坐行嚟噶啦。隔離呢度咧就係洪崖洞啦。